嗱，Yoko 今日帶大家過嚟睇睇中山一個富人區豪宅啦，我哋睇睇環境先。嗱，依家全部係實體樓起好喺度嘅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咧，我哋呢個小區依家咧仲買樓送車喎，而且價錢好筍㗎。而家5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喎，仲要係現樓現證嘅。而且咧，我哋呢邊依家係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你嘅，仲要咧配套全部啲都齊全啦，有我哋會所啦、游泳池各方面全部有晒。咁我哋依家上去睇睇我哋嘅示範單位。嗱，依家嚟到我哋嘅實體樓嘅示範單位啦，睇睇我哋小區嘅迎林景觀啦，有山有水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前邊有我哋嘅別墅景啦，我哋嘅山景啦，同埋湖景，最主要仲有個高爾夫球場景啦。咁咧，而且咧下低咧仲有個游泳池，我哋湖景嗰邊咧仲可以釣魚添，係咪好靚仔啊？咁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咧就係104方嘅3房2廳2衛嘅，我哋睇睇入邊嘅間隔啊，個客廳係咪好市正咧？睇睇我哋下邊入邊嘅間隔係三個房間2個洗手間嘅，呢個係公廁，全部都係整好俾到你噶啦。呢個房間咧係佔上1半嘅面積嚟嘅。呢個處外咧都係有景觀㗎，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別墅景啊、高爾夫球場景。呢個主人房咧佢係帶套間嘅，係咪好靚仔咧？景觀都一流，冇任何遮擋㗎。咁我哋呢間屋咧係現樓現證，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你嘅。再睇睇廚房嗰度都整好俾到你嘅，而且咧仲帶咗一個生活露台俾到你，平時可以晾衫嗰啲。嗱，發展商依家俾到咁好嘅政策，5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到我哋中山呢邊富人區嘅豪宅啊，仲要送埋提車俾到你。咁咧我哋翻到珠海口岸只需半個鐘，我自己都可以揸車過去嘅。而且咧依家係現樓現證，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你，係咪好筍啊？咁有興趣過嚟睇睇現場嘅街坊咧，嗱嗱聲同Yoko預約啊！